好啦，咁今日咧會同大家講一講咧兩個擋腳嘅方法啦。咁首先第一個咧就係我哋嘅腳尖會向下嘅，而第二個咧就係個腳成一個 L 字形。好啦，咁首先講講腳趾尖向下呢一個擋法先啦。咁當我哋腳趾尖向下嘅時候咧，即係好似而家呢個情況啦，咁會見到我哋嘅脛骨前肌咧，呢一刻係拉長咗嘅。OK， 咁當我哋脛骨前肌拉長嘅時候咧，就變成我腳脛骨直接就向對方嘅腳方向撞入去啦，咁就令到對方產生痛嘅感覺嘅。咁除此之外咧，當用呢個擋法嘅時候咧，我哋係會用我哋嘅腳趾嚟發力啦，即係好似而家咁啦，直接向我哋嘅45度角撞出去。咁呢一個擋嘅方法咧係會比較快嘅。咁另外一個方法咧就係個腳尖啦，成一個 L 字形呢個方法啦。咁用呢個方法擋嘅時候咧，咁你會見到我哋今次嘅脛骨前肌咧係會收緊咗嘅，咁就形成一個保護嘅肌肉啦，嚟保護我哋嘅腳脛骨，咁就可以抵受對方個撞擊，令到我擋腳嘅時候冇咁痛嘅。咁同時咧，當我形成呢一個 L 字形咧，你會見到出現咗好似兩個90度角嘅角度啦。咁喺我擋撞擊嘅時候咧，係成個人嘅支架會比較穩健嘅。